射擊射擊射擊！我咩？你點射到啊？射擊射擊！唔係喎我咩？我啱啱嗰冇打開爆會模式。哎呀，你等等我啊！你鴨子是嗎？我冇咁樣，你冇咁樣。你個爛啦嘛！我就開，我咪好冇車啊！大鑊啊！開窗，開窗啦！唔係我哋嘅做啊！我做別做。要射擊喎，但係寫住可以射擊喎。我而家要安全出去。我咩？我都，我咪出發啦，唔理你哋啊 ！Let's go！冇行快，我呢度可以行快啲嘅。前方有車。BBQ 啊！我坐跑車出發啦。喂，撳啦，撳射擊啦！我啱啱冇撳啊，撳咗4-1咯，4-1。我算吧，我哋啱啱冇人啦，部車快啊，我要頭部車。因此因為冇咩好朋友，所以我自己開車。唔知我直接開啲窗，基地唔俾開窗，我基地唔俾開窗。唔開車咩？真唔會開。出發！跟住我咩都唔，我直接，我唔好射擊，我記得呢度唔好射擊。我真係冇射擊。你睇個人啊，坐部車好快。唔好射擊嗰啲，我哋去到嗰度唔好射擊。我冇射擊啱啱。左里面有左里機啊！丫頭啊！你在哪呢？丫頭。我在找你。已經望到空人車。你在玩什麼呢？我多謝啊！有個人直接幫我嗌架車俾我。呢個就係觀眾。啊，嗰啲啊，嗰啲嘅。哎呀！有冇快車？有冇快車？快車啊！好坐㗎，我咩俾我坐上啊！拜拜。今日影片就到呢度啊！如果想玩呢個遊戲啊，遊戲啊都要去 Roblox 玩。哪裡？
Come on, come on, come on。哎哥呦，哥個 QAQA，然之後咁我啱到咁多啦。 719，記住咯，我啱啱就係，妖，記住咯，同你講咗噶啦。都話啊，嘅要到呢度先啦。如果想玩呢個遊戲，我話俾你聽。但係呢個咧，我玩得咧，就呢個記得去啦。拜拜。